大家好啊！又係嚟到周六我哋會員每週一聚嘅時間啦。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就去睇一睇美股嘅情況先啦。因為美股琴日咧就大跌啦，咁樣咧成為城中嘅熱話㗎啦，應該。咁樣所以咧，我哋咧都一齊咧睇一睇究竟 ES 美股嗰個情況究竟係依家大跌之後個倉位變化同埋個資金流嘅變化依家係點樣先啊？咁我哋咧會嚟先睇一睇個 Excel 表先。你會見到啦，喺 Excel 表入邊咧，你都睇得到啦。基本上咧，上一週嘅情況咧，其實美股咧都係好淡參半嘅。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好倉嘅資金同淡倉嘅資金咧，都係一日好一日壞，一日好一日壞嘅。而星期五咧，更錄得咧係最壞嘅一日，即係咧淡倉最重嘅一日嚟嘅。你會見到啦，基本上咧都冇一日咧以往冇一日咧都夠，冇一日個數夠佢多嘅。琴日嘅淡倉嘅資金咧，其實係大比數咧走強嘅。基本上咧好多嘅淡倉嘅資金咧流入咗，而好倉嘅資金咧相對嚟講咧都有大量嘅好倉資金走晒，亦係歷史入邊咧幾個入邊應該係最大嘅數目嚟嘅，又係啦，最大嘅數目走資好倉，最大嘅流入嘅淡倉咧又係出現咗最大嘅。咁所以咧星期五咧基本上就係刷新咗依幾個月嘅紀錄嚟㗎啦，都係。所以你見 call 減 put 嘅情況咧，都好明顯睇得到咧，其實都已經減弱咗好多。你見咧平時都係7字頭啊、6字頭啊、5字頭，琴日去到3字頭，足足咧比起以往咧係低咗成2-3倍咁有多嘅。好明顯依家淡倉咧，其實佢嗰個資金流入咧係偏強好多。所以星期五嗰日咧就不容忽視啦。所以後市咧究竟有冇力咧？有冇能力彈翻上去咧？就真係要睇一睇啦。究竟係只係得一日嘅曇花一現咧，定係會真係開始回落去咧？咁樣咧嚟緊下一週咧就會知曉啦。你一知咧，今次都係因為借勢去講話，官員一講話嘅時候咧，令到個市大插咗落去啦。咁所以咧嚟緊咧，其實都要留意下週嘅情況，會唔會純粹即係又係出口術之後咧，又會反彈翻上去咧？但係今次要反彈翻上去，我覺得咧就唔係咁容易，因為咧你會見到基本上咧，你要完全吸發晒淡倉呢一個大嘅資金而走上去咧，你要用雙倍力度咧先能夠衝得破上去。因為如果你話呢個淡倉嘅資金咧，純粹好似上邊咁樣咧，咁依啲數字咧，你話要衝上去梗係容易啦，但係今次呢一個係比平時咧係大好多倍嘅，所以咧要衝翻上去咧，打冧晒成個淡倉嘅資金懟上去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依家就係。另外你要見到成交量咧，琴日嘅成交量咧，你要見到都係普遍咧，都係做淡咗多㗎啦，基本上。而下方咧係都會仍然有人做好倉咧撈底嘅，係啦，但係已經係佔少數。你咧以前過往幾日咧都有大量嘅好倉喺下邊咧交投量都好多，但係星期五咧已經稀疏到得翻好少啦已經。咁呢個完全係同翻個市場好吻合啦，依家啲數字。而另外就係未平倉合約嗰邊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開始對 money 唔係喺 deep in 對 money，即係價內嘅淡倉都開始出現啦。係啦，價內淡倉已經開始慢慢部署，唔肯走啦。咁所以咧嚟緊個市咧，其實向下嘅力度咧，始終係會偏強啲嘅都係。
咁我哋睇翻咧嗰個周權嘅情況，你會見到啦，周權嘅情況，我哋上一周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做呢個策略嘅，咁咧做呢個7000係啦，跟住咧就做個 credit spread 買去升唔穿，咁最終咧真係借勢調整落去升唔穿啦，所以咧上一周咧呢一個係贏嘅，係啦，而下一周咧我哋咧就會係做下邊就會有利啲嘅。當然啦，你可以做上邊，嗱我哋望一望下個分佈，嗱下邊咧會做6300，上邊咧係照舊做翻7000嘅，咁樣咧就大家就自己去衡量下做邊一邊，係啦，因為咧依家跌緊落去，咁所以咧佢個 put 嘅期權金咧其實係大咗嘅，咁所以咧做6300咧，佢嗰個目標咧。去攞個期權金咧，相對嚟講咧都係會多啲嘅。咁所以咧，下週咧我哋咧就會做6300嘅，咁就搏佢咧跌唔穿6300，就算跌穿6300咧都反彈翻上嚟。咁呢一個咧就係背後嘅諗法嘅。咁樣當然咧你可以照做7000嘅，咁我覺得更加勝率更加高啦。因為7000距離呢個已經好遠啦，已經又係。咁所以咧要彈翻上去又加上又唔係咁容易啦，咁所以咧做7000咧其實都可以嘅，兩個都可以嘅。咁不過今次我哋就會揀咗6300去做，因為佢嗰個攞個期權金比較多啲，係啦。咁樣咧你可以照搏嘅，穿咗咪算咯，我哋穿咗就輸5蚊，咁樣贏咧就係如果我冇睇錯贏，我記得係睇到。我睇到個報價依家係做緊6毫子嘅，咁如果咧星期一二咧再繼續跌咧，你直頭可以掛1蚊咧，應該都成交到嘅，咁咪最多咪係輸5蚊，咪贏1蚊咁樣咯。咁樣呢一個咧就係下週嗰個策略嚟嘅。嗱，我哋睇一睇埋嗰個 ES 佢嗰個圖表嘅情況咧。嗱，你見到啦，星期五咧一支大陰燭。打穿晒啦，打穿晒咩？呢一個咧，其實就係轉倉區嚟嘅。佢嘅轉倉區咧，原本喺上邊咧，好好地嘅咬，頂得住咬。一下大陰燭打穿咗轉倉區，其實已經係形勢都唔係太理想噶啦。如果咧後市升唔穿翻去轉倉區之上咧，基本上咧，佢就會慢慢咧就會向下調噶啦，跟住慢慢落翻去下邊啦。下一站咧就起碼都要落到去6500噶啦，至少都要。咁樣咧，然後6500之後再睇會唔會再落深啲，咁咧就會去到呢個6400，係啦，咁樣再慢慢調整落去咁樣。咁樣咧，依家好明顯啦，就算想反彈翻上去咧。我諗咧都係會喺個轉倉區咧頂住嘅，依家轉倉區咧跌穿咗之後咧變咗支持變阻力㗎啦，咁樣咧就變咗咧彈咗上去，有機會如果真係有機會彈咧，我覺得都未必破得到咧，有機會咧就會落翻嚟。當然咧，如果佢能夠即日反轉假突破抽翻上去上邊，咁啊更加好，咁樣可以回穩翻啲啦。係啦，咁但係咧個情況就未必咁如理想，係啦，暫時未必咁如理想，咁樣所以咧大家要密切留意啦。咁另外你睇下呢一個我嗰個 buy sell 嗰個動能指標嚟嘅呢個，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喺呢一個7號嘅時候咧，星期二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出咗嗰個 sell signal 㗎啦，咁樣 sell 2、3、4、5咧就一直，所以咧佢一直咧都冇變翻buy signal 咧，一直咧都 hold 住 sell signal 咧，直至到星期五嘅基本上，所以咧基本上咧你星期二見到 sell signal 之後咧，其實你做sell 即係你做呢一個 put 嘅credit spread，或者你買去升唔穿，或者你買去下邊嘅 vertical spread 咧，其實都係贏㗎啦，都係。咁樣所以咧，依一個你見到佢個 sell signal 出完之後咧，就贏得好靚啦！依一橛就真係贏得好靚。係啊，而呢個上升 signal 咧，就係由呢個9月29號開始上到頂，跟住受咗6800，跟住落翻去。係啦，咁咧，所以咧，依家嚟緊咧，
一日仲未見到有 buy signal 咧，都未必有嗰個向上嘅動能出現。咁樣所以咧，大家密切留意下嚟緊嗰個發展究竟係點樣。係啦，好，跟住咧，我哋試下望一望下嗰個另一個，我哋望翻嗰個 GC 嘅情況。嗱，GC 嘅情況咧，即係黃金嗰個情況咧，其實都係又係好多人講嘅話題之一啦。咁因為黃金不停去創新高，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回落翻落嚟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就變咗咧，你會見到啦，上一週嘅時候咧，基本上都係好倉主導㗎啦，基本上全部都係好倉嚟㗎啦。咁樣咧，你會見到咧，不停咁樣咧，其實好倉咧流入咧，其實居多嘅，淡倉咧只係得一日咧反駁上去，最後咧其實都係用好倉主導嘅。咁樣咧，我哋可以望一望下個圖表先啦。嗱，呢個圖表你見咧，其實過去嗰一日，過往嗱，你見過去一週嘅情況先啦。嗱，你見到啦，過去一週咧，由星期一開始咧，都係慢慢向上行嘅，係啦。過去一週都係慢慢向上升嘅，去到星期四嘅時候咧，先至開始見頂回落翻落嚟嘅，係啦。星期四之後咧，開始咧就開始好大嘅回調，係啦，見頂回調落翻去下邊。咁最後咧，星期五咧都能夠慢慢向上行，收復翻4000呢一個重要嘅關口，係啦，4000一個重要關口。所以咧嚟緊咧未來嘅時候咧，基本上下週星期一開始嘅時候咧，只要佢唔能夠去繼續 hold 住4000，或者係繼續 hold 住喺3985，喺3985樓上嘅時候咧，我哋都係繼續睇好嘅。係啦，我哋仍然繼續係睇好黃金咧，可以繼續咧係逐步咁樣咧向上繼續升翻上去，起碼都升翻上去前頂先啦，至少都係啦。咁樣所以咧嚟緊密切留意，就算唔升翻前頂，都係會繼續喺呢個就喺呢個4000度不停咁樣穿插繼續上嘅。然後穿插完呢個取原力咧，暫時都係偏強去向上行多嘅。咁除非佢跌穿咗3985。如果3985跌穿咧，我哋就暫時就唔會再睇好黃金住，咁樣咧就會轉睇淡嘅，係啦。咁因為咧跌穿咗呢個咧，佢就有機會再跌落去再試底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係用3985嚟做嗰個分界線，係啦。3985之上咧，我哋繼續揸黃金；3985之下咧，我哋就會沽黃金嘅，或者係喺度等機會，等佢上翻去3985先再做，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下週嘅嗰個入市嗰個策略嗰個部署嚟嘅。咁所以咧下週咧星期一嘅時候咧，基本上一瞓醒咧，基本上我就會開始部署黃金，就會去買升㗎啦。基本上我以做 buy 操作為主嘅，基本上都係，因為我發覺都係做 buy。我發覺都比較有利啲係去做 buy 嗰個操作嘅都係。好啦，跟住咧，我哋望一望下嗰個 GC 入邊佢嗰個分佈情況。嗱，你會見到啦，GC 咧佢嗰個成交量嗰分佈咧，其實都冇咩都比較稀疏啲，都冇乜嘢可以睇到嘅，係啦。係啦，其實都係比較稀疏啲，都冇咩特別去睇。但係我哋望一望下我哋嗰個週權嗰個情況先啦。咁上一週咧，我哋咧就係做一個係4000嘅買升唔穿，最後咧都係升穿咗。咁所以咧呢一個週權呢個咧係輸嘅，因為冇諗到佢反彈，星期五能夠咁強嘅反彈。其實因為基本上咧係預佢咧星期五嘅時候咧，其實應該係無力反彈咧，喺
下邊度收嘅，最後佢竟然能夠衝得上去上邊，好明顯睇到佢嗰個力度都仲有好強嘅向上力度嘅嗰個趨向，咁所以咧最後都係收翻上去上邊，唔肯收翻落下邊，係啦。本來咧星期四呢日咧打穿晒跌咗落去，仲有下抽咧原本諗住周權應該贏嘅，點知星期五竟然能夠收穿翻上邊，咁都無奈，都係要輸嘅就係。好啦，跟住我哋望一望再下一周啦，我哋嚟緊我哋再下一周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做4100嘅，係啦，我哋睇翻佢嗰個大倉嗰個分佈先啦。嗱，呢一個就係我哋星期五總結咗個大倉嘅分佈啦。咁大倉分佈咧，上方咧其實就係4100同埋3900嘅，咁樣咧，但係依家已經上到去4000嘅啦，咁樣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做咧就只可以做4100嘅，係啦，4100嘅，因為4100樓上咧已經嗰個倉已經好稀少噶啦，咁樣所以咧我哋會做4100嚟做嗰個 credit spread 買去升唔穿4100嘅，咁下方最強支持咧其實喺3600嘅，係啦，喺3600或者係3700依個位置，咁樣咧有個好強嘅 support 喺度。基本上咧，其實如果做可以咧，如果做嘅時候咧，可以再做月權嘅部署都得嘅。咁樣月權部署咧，其實可以做3600樓下嘅，係啦，喺樓下做3600，其實都有一定嘅期權金可以咧俾你食到嘅，係啦。咁因為依家大插咗落去咧，嗰個 put 嗰個期權金咧，其實係不停升嘅。咁所以咧下方咧你做3600樓下咧，基本上都係有利可圖嘅。咁樣所以咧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嗰個情況，睇下自己決定究竟點樣做啦。呢個就係啦，呢一個就係 GC 嘅情況，係啦。咁呢個講咗上個禮拜嘅情況，我哋嚟緊下週嘅情況啦。好，跟住咧，我哋講翻個股嘅情況先啦。首先咧，我哋會睇下究竟星期五大插之後咧，每一隻嘅個股嘅情況同埋啲指數嘅資金流嘅變化，究竟有冇啲咩特別變化？有咩啟示到我哋嚟緊將會部署嗰個情況係點樣？嗱，我哋先睇三大指數嗰個情況先啦。嗱，我哋睇下三大指數佢嗰個資金流變化係點樣？因為正常嚟講咧，咁樣大插落去，正常嚟講應該都係淡倉資金一定係多過好倉資金嘅啦。咁樣我哋睇下究竟三大指數嗰個資金流嘅情況係有咩特別變化？嗱，呢一個咧就係SPY 嗰個指數啦。係啦，咁樣咧，基本上咧係啦，淡倉嘅資金咧真係不停流入嘅，仲要流入好多，又係1、2、3、4、5、6、7位數字嚟嘅，基本上過往都未曾見過有7位數字，係啦，但係都冇呢一日咁多。嗱，你見咧，其實都有幾日咧係7位數字嘅，但係咧個7位數字冇一日咧係多過星期五嗰日嚟嘅，係啦，嗱，星期五嗰個7位數字咧，基本上咧又係喺呢幾個月入邊最多嘅一日嚟嘅，又係啦，其餘之前咧都有一日半日咧，其實係可以同佢媲美嘅，但係都唔夠佢多，仲要係 double 過以前嘅淡倉嘅資金嚟添，所以好明顯今次嘅淡倉資金咧真係唔係太唔講得少嘅，係啦，唔講得少嘅今次。另外啦，你見到 call 減 put 嘅情況咧，已經得翻咧4位數字嘅啦，爭啲變負數添，已經爭啲變負數，所以好明顯睇得到淡倉嘅力度真係好強嘅。咁樣啦，雖然另一方面咧，我哋都仲要睇埋好倉。如果呢個淡倉但係好倉冇流走咧，其實都冇乜用嘅。咁但係你要見到相應嚟講咧，好倉資金都流走咗一大半，其實又係流走得好誇張㗎，
係啦，比以往不過其實都唔算嗱，因為好倉有啲好倉都好大，不過佢只係咧流走嘅數量咧，其實比以往大啫。不過原來9月19流得仲大，不過冇啦，除咗9月19之後，都有啲日子都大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又唔會話係最大嗰日喎，佢都係比同其他之前大嗰啲比咧，其實都係大，但係咧都唔算話太大，係啦。因為你會見到有啲七位數去到8字頭嘅，佢都係得1字頭啫嘛，係啦。有啲七位數有3字頭嘅，係啦。咁所以咧，佢相對嚟講咧，又唔係一個最大流走嘅資金啦。咁但係咧，佢流入淡倉嘅資金咧，就一定係最大㗎啦，已經係。咁我哋睇下 QQQ 嗰個情況。嗱，你會見到啦 ，QQQ 嘅情況咧，基本上已經變咗負數啦。好明顯睇到佢係嚴重走弱㗎啦，一定係。你見咧佢嘅 call 減 put 嘅情況咧，基本上係破晒紀錄㗎啦，已經冇人可以媲美㗎啦，已經。咁所以咧，要一眼望晒就已經係QQQ 已經好差啦，已經係。咁另外啦，道指 DIA 啦，道瓊斯指數咧，又係啦，又變咗負數啦。由過往正數從未出現負數嘅日子，基本上係第一日出咗負數。咁所以咧，你見到啦，三大指數入邊咧，唯一咧得 SPY 咧係比較硬淨啲嘅，即係 S&P 咧，其實係比較硬淨啲，仲頂得住。咁樣，其餘嗰個咧最弱就係呢個納指啦，其次就係道指，最後先至係SPY， 係啦。咁樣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留意下啦。依家咧其實好明顯係因為科技股就集體走弱啊，咁樣所以咧就導致到咧 QQQ 咧依家咧就非常之差啦，依家就係啦。咁所以咧，大家留意下嗰個情況。好，我哋跟住睇下個股嘅情況。咁我哋先睇下嗰個七雄嘅情況先啦。係啦，究竟七雄嘅資金流嘅情況又係點樣咧？嗱，我哋睇下嗱 ，Apple 咧，基本上咧喺大市大插大冧嘅時候咧，Apple 都能夠頂得住下，係啦。雖然咧好倉係有流走，係啦，淡倉又增加，咁但係咧都仲可以捱到，仍然係正數嚟嘅，係啦。跟住亞馬遜又係一樣啦，其實都係淡倉入邊啦，好倉走啦，然後跟住咧，其實係弱就弱，但係幸好依然能夠 call 減 put 繼續力保不失，係啦。咁樣我哋睇下 Google 啦，嗱 Google 就開始頂唔順啦 ，Google 已經開始變負數啦。一陣你會見到有好幾隻已經變晒負數嘅，淨係得呢個 Apple 同亞馬遜竟然能夠頂得住個市，係啦。嗱呢個呢一個咧就係 Google 咧，不過佢由頭到尾都係偏弱㗎啦。你見到基本上好倉持續流走嘅，基本上都係前1至5嘅時候咧，淨係得星期一有好倉之後咧，全部都係淡倉主導㗎啦，都係咁樣淡倉主導到咧，令到佢變埋負數添。嗱 Meta 咧曾經得星期四咧係轉好之後咧，跟住星期五咧借勢調整之後咧又變翻差啦，所以咧其實 Meta 咧都係繼續走弱嘅又係。係啦，嗱 Microsoft 啦，你見到 Microsoft 本來 Microsoft 咧都好好地嘅，升1至4，係啦，咁樣咧突然間咧星期五咧借勢調整之後咧就即刻變翻負數啦又。嗱 Nvidia 啦 ，Nvidia 咧就好啲啦，你見到啦，佢嘅好倉淡倉咧各一半嘅，其實都係，咁最後咧其實都仍然捱得到，係啦，冇俾淡倉食住，
係啦，依然可以繼續 hold 住啊。嗱 Tesla 就冇辦法啦 ，Tesla 咧都係又變翻負數啦。係啦，佢好倉淡倉就各佔一半咧，又係咁最後咧都係頂唔順變翻負數，所以你會總結嚟講咧，七雄入邊咧，淨係得呢一個 Nvidia 可以捱得到，同埋呢一個亞馬遜捱得到，同埋 Apple 捱得到，淨係得依三隻可以頂得住個市，其餘嗰啲咧全部已經變晒負數啦，已經係唔能夠可以捱到呢個大冧市嘅情況啦，已經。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去操作或者想撈底嘅咧，其實可以優先考慮下呢啲能夠捱得到、頂得住個市嘅一啲嘅個股，係啦，咁樣呢一啲咧已經變咗負數嗰啲咧，其實就唔好操作住啦。當然啦，你可以照負數你都可以照撈底嘅，不過咧其實有機會越撈越低咁解啫嘛。係啦，咁但係咧，咁你冇理由撈底唔揀一啲能夠跑贏大市噶嘛？你見咧呢啲大市大冧佢都仲未變負數，呢啲好明顯咧，佢嘅底蘊咧都比較強啲嘅。係啦，如果大市大冧佢都能夠唔變負數，好明顯佢嗰個好倉雖然話負數，但係咧唔係話嚴重走到咧啲好倉走晒啊嘛，即係證明都仲有好倉嘅嘢 support 住喺一邊。係啦，就唔係完全淡倉主導晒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嚟緊下週咧，可以睇睇 Apple 啊、亞馬遜啊同埋 Nvidia 呢三隻，係啦，因為呢三隻咧就比較跑贏大市多啲，係啦，即係喺大市大冧咧，佢都唔冧住，咁變咗咧，如果要撈啊或者要操作啦，可以優先考慮呢幾隻，咁其餘嗰幾隻就自己再按翻自己操作開嘅方法咧，自己去決定撈唔撈底咁樣。咁呢幾隻咧就係呢一個嘅操作嗰個情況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睇另一隻啦。我哋咧就會睇CLSK 啊。嗱 CLSK 咧之前咧跟中開嘅時候咧，你要見到啦，第一目標到咗，第二目標又到咗啦，但係第三個目標係啦，就星期五就到咗啦。見一上到去第三目標即回，係啦，即回可以跟住大市一齊回咗落去啦。咁非常之好咧，好靚仔咁樣咧，進入咗我哋嗰個第三目標即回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進入咗第三目標咧，其實有跟蹤開嘅朋友仔咧，知道第三目標喺邊一度嘅時候，都唔會去到咁問水，走去上邊再加倉再上噶啦。係啦，如果有睇嘅話，起碼都知道咧，上到呢度附近咧，應該都要食糊噶啦。基本上咧，其實上到嚟呢度，上到21嘅時候咧，其實都應該差唔多要準備噶啦。係啦，因為咧你冇理由真係咧擺到上邊咁 exactly 咁樣嘛，要走咧好困難嘅時候嘅。咁依家咧慢慢回翻落嚟，咁依家咧基本上咧下方嘅支持位咧，其實18蚊咧，其實都有好倉部署可以撈下嘅。咁而最強嘅 support 咧，其實就喺14、15嘅。咁如果真係個價格咧肯回到14、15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重新再加翻倉，可以繼續加倉，慢慢咧等佢拗翻上邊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隻嚟緊咧就可以如果要撈底部署嘅時候咧，可以揀18撈一次，跟住14、15再撈。係啦，咁樣咧，然後咧就再慢慢再揸翻上嚟，睇下會唔會破22蚊再上咁樣啦。22蚊再上咧就唔知仲有冇倉位啦。咁樣我哋可以望一望22蚊之上仲有冇先。嗱22蚊，不過22蚊之上都仲有倉嘅，係啦。嗱22蚊之後咧，其實都有。其實23、24
都有倉喺上邊，其實最上可以去到25蚊都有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如果下方如果可以撈底入到貨嘅時候咧，就可以慢慢儲下貨啦。18儲下貨，14、13、15就儲貨，一直衝到去我哋最終目標上到先上去25先。係啦，我哋先上到呢個目標先，呢個我哋當第4個目標，睇下到唔到。係啦，嗱第4目標，不過我哋首先都係要等佢回先，係啦，回翻落去18，係睇下會唔會回18就上咧，定係再回深啲先再上，係啦。咁如果回完之後上咧，我哋都係暫時都係睇住22先㗎啦。咁樣咧，回完之後上22食一半先。如果會落嚟呢度咧，又係啦上去，我哋都係點都係22，點都要食一食先。食完之後咧，食完一半之後咧，再觀察睇下可唔可以破22再上。上到去25咧，就要真係要食大半㗎啦，真係要。咁樣所以咧，大家留意下呢一隻嚟緊咧下週嘅部署嘅情況，咁樣就會再觀察下睇下點樣。好，跟住落咧，我哋又再望一望下我嗰個buy sell 動能指標嗰個情況。嗱，你要見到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嗰個動能指標嗰個分佈啦。咁你要見到啦，星期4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出咗 sell signal 嘅，係啦。咁樣所以咧，其實係去大市嗰個中線嗰個動能咧，其實都係偏弱嘅，係啦，但係偏弱嘅。但係咧，我哋下週短線咧，係仲仍可以走強操作嘅，係啦，喺短線操作入邊咧，我哋咧下週咧都係繼續偏強去做操作嘅。咁但係咧，你要有心理準備咧，因為仲係弱勢嘅動能去主導住嗰個市場嚟嘅，咁所以咧係會有機會反轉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小心去操作嘅都係。係啦，所以咧呢一個嚟緊咧係下週嗰個動能嘅情況嚟嘅，呢個就係。係啦，呢個咧就係咁多先，暫時咧係啦，咁暫時咧就講住咁多先。咁如果大家咧仲有啲咩特別問題嘅時候咧，仲到時候咧可以再喺群組度咧再打 WhatsApp 咧再問一問，咁樣咧到時再解答翻俾大家。咁今日咧就到呢度為止先，我哋下週6再見，好，拜拜。